嗰晚咧就同咗個人妻傾偈，我哋都有打茄輪啦，佢又抄下我，我又抄下佢，咁佢一望落去啊，哇你好大喎，好少見到亞洲人會有咁大，多謝媽咪咯。歡迎收睇《港男港女》，我係 Hanky 生。又係 Amber。我都知答案噶啦，我問你，你梗係話唔會噶啦，即係你會唔會去嗰啲換妻俱樂部啊、換夫嗰啲？我都未結婚，換咩妻啊？佢啲換妻唔係真係要妻嘅，通常講緊男朋友女朋友嘅。你我唔會咯。係啦，我都知嘅，得噶啦，我知嘅，你梗係話唔會啦。我思維保守啊，但係我仲未接受到。但係個 party 可能見到你啊，你話唔會？我唔會啊，你接唔接受到啊？你帶你老婆去，跟住你老婆可能同其他男人。因為咧，即係自己嘅女朋友啊、女人啊、老婆啊咁樣，個感覺好似你想講佔有欲啊，類似啦咁樣，會唔會想去見識下咧？就係觀摩啫。咁都可以睇下嘅，但係我唔會同我伴侶去咯。我之前都去過一個 SM 嘅嗰啲俱樂部，係啊，睇嘅咋，香港嘅，佢邀請過我去。佢邀請你啊？係啊，去睇嘅。佢點解會覺得你何德何能啊？唔係，喂 SM 啫，咩何德何能？要幾大能力啊？我對你好改觀啊，你知唔知？由之前你話你做過小三，我已經對你好改觀嘅。你呢 type 嘅男仔，即係可能比較少女仔會中意噶嘛？喂，呢句好 hurt 喎。唔係，即係我覺得我意思係，我好 hurt 喎。我意思係中意。監仔喺邊啊？喂，你咩對白嚟噶？你呢 type 嘅男仔係好少女仔中意。喂，今日咧就揾咗一個即係阿維啦，就喺呢方面咧稍有經驗嘅，咁啊睇下佢分享下，而且佢仲有斬獲，有啲見地喎。好，我哋請阿維出嚟先，阿維喺度嘛？係，你好啊，阿維。咁我先聲明啦，阿維唔係香港嘅。其實喺美國算係非常之流行嘅。我嗰個就唔係換妻派對，就唔係一個 club 嚟嘅，係人哋私底下咧有一班人啦都識嘅。咁佢就話：喂，阿邊個今日咧去嚟緊呢個禮拜生日，你有個 party， 跟住你想唔想嚟啊？跟住我哦好啊，我單身，我即係我唔會帶埋老婆嚟，我老婆真係唔 involve 喎，咁得唔得？跟住話得啊，冇問題啊，佢對你都好有興趣啊，咁你過嚟啦。係佢屋企嚟嘅，佢屋企後邊有個泳池啊咁樣。其實好多人嘅，佢因為嗰日咧佢個 party 搞到成條街都泊滿晒車，咁佢又請咗 DJ 啊，過聖誕倒數咁樣，好似搞到。我諗大約40-50人度，男女比例通常都係1對1，咁我就係非常之好彩，我係應該係嗰晚係唯一一個單男入到去，大家唔着衫行嚟行去嘅。咁我應該冇咁誇張。我見台灣嗰啲唔係喎，Amber 其實基本上係嘅喎，入到去唔着衫，即係連比基尼都唔着。唔着噶。哇！咁男嘅咪要露追追咯，真係好尷尬喎。係咪男女都係啊？連底底都冇嘅。係啊，你唔尷尬就係人哋尷尬噶啦，咁冇咩問題。只要人人都係咁，就冇嘢好尷尬噶啦。正常嘅社交溝通咧，都仲要喺度，即係你唔係話。我哋唔着衫，跟住見到嘅人埋去，跟住就搏咁樣，唔係嘅。我淨係識個主人，同埋介紹我去嗰個係我個之前講個老師嚟嘅。佢之前介紹一個佢嘅英文老師喺 sex party 嗰度撞到，咦，阿 Miss Chan 咁樣。英文老師啊？係啊，即係你以前讀書高中嘅英文老師。咁我又其實幾中意周圍去識人嘅，咁就啱啱好嗰晚咧就同咗個人妻傾偈，咁就傾得好夾，即係我哋都有打茄輪啊咁樣嘅，佢又抄下我，我又抄下佢，咁佢一望落去啊，哇你好大喎，跟住我話哦係咩？你好大係咯，因為隻手周圍掂啊嘛。唔係，因為佢周圍掂，跟住佢就覺得你大過其他人係嘛？係啊，有着衫嘅，因為嗰陣我係有着緊我條短褲，同埋着住件背心嘅。哦，即係你未佢又着住件背心，完全冇着衫嘅話，一個二個行過，即係冇咗嗰種體型體態嘅美啊！我覺得好似成團肉行嚟行去，反而冇咗嗰種美感咯。跟住我哋傾到咁，原來我哋大家個生日都係隔幾日，咁就約咗話嚟緊呢個禮拜會出去食餐飯咁樣。嗰日又冇喎，其實嗰日我
聯誼員，咁話晒都係人哋嘅生日派對，咁玩完之後，咁我就好乖咁翻咗屋企咯，交換咗電話係咁。哦，咁嘥。你個心態唔可以話一定去就一定要搏嘢，你去係人哋嘅生日，你係去慶祝人哋生日，搏嘢只不過係 side mission 嚟嘅啫。你去到好後勤一定要搏嘢嘅話，一定要諗住要搏嘢嘅話咧，咁就唔好玩嘅。咁同埋其他人都會睇到，哇呢條友好撚後勤，唔好同佢硬咁埋啦，因為佢好 Q 後勤。太後勤啊，幾得意喎呢啲 party。衫你又除埋啦，不過如果你太後勤咧，我又唔欣賞你啊。係，我諗佢哋可能除晒衫，只不過係一種對對方嘅欣賞啊，或者對自己一個接納，好似天體沙灘咁樣原理啫嘛。你天體沙灘都唔係俾人搏嘢噶啦。高人，即係你好似去咗日本嗰啲溫泉咁樣，你都係唔着衫噶啦。係約咗阿 Susan 阿人妻，佢幾歲㗎？佢應該都50幾噶啦，都大我10幾。佢其實咧就個身材佢係 OK 啦，基本上我哋都係 connection 嘅。其實 physically 抄下嗰陣，佢話佢好少見到亞洲人會有咁大嘅，多謝媽咪咯。其實即係你冇話俾佢知道你係聾嘅，梗係唔講啦。你唔識嘅話咧，你肉眼望落去你係睇唔到嘅，睇唔到有咩分別。不過以我所知，阿維本身都即係好雄壯嘅。佢食餐飯其實搏唔搏嘢，到時搏唔搏都係嚟就嚟，唔嚟就冇所謂嗰度。哇，已經去到化境啦，佢哋已經。即係搏嘢啫嘛，幾時都有搏啦。係咯，做咩咁猴擒啫？好似食薯條，你中意買咪食，咁唔買咪唔食，冇所謂噶。講起你個即係龍 JJ 件事，咁啊 Amber 好有興趣嘅，即係未錄影之前已經好鬼多嘢問啦，貴唔貴噶？貴唔貴？香港人嚟講應該唔係好貴。再加上朋友價，我同個醫生係朋友嚟嘅。隆胸貴啲定隆 J 貴啲啊？隆 J 嘅話，你睇下你要幾大咯？你其實係玻尿酸嚟嘅，你識玻尿酸啦，應該佢都可以 last 到1.5年到2年，甚至乎再耐啲嘅。咁你咪要 keep 住係咁打咯。到而家我呢個 project 啊，距離我第一次到而家都成年，1mm 都冇細到，打圈點算？哇！屌，到諗下先，5-6次啦。對上一次係好近啫，係上個禮拜3啫，打咗14個 cc， 有2-3隻手指咁多嘅份量噶。咁耐以嚟到而家係45個 cc 到啦，我有。喺面上面嗰啲全部都係可能1至2個 cc 起計嘅啫嘛。佢14佢係有分嘅，4個係打咗喺龜頭，另外嗰10個咧係打落去陰莖。即係一支針咁樣篤落你個龜頭度啊？係啊，佢係用啲好幼嘅針咯。佢有2個咧，佢有分唔同價錢嘅，龜頭嗰個係貴好撚多。咁呢個件事係咪要硬咗先可以做到？如果唔係，你咪揾唔到個龜頭咯。又唔會啊？你唔會揾到龜頭？龜頭硬咗嘅話，佢係唔可以打嘅。佢都係拮啲麻醉針落你度噶嘛，俾人拮完嘅話，你都硬唔起噶啦。係咯，都冇反應啊！我要麻醉嘅。咩皮咁樣？係啊。你點樣揾個龜頭出嚟？你個包皮會保護咗你個龜頭噶嘛？上次咪同你講過，包皮可以推開噶。咁你推開咪硬咗咯？會推開唔一定硬噶，同埋佢麻醉咗噶。唔好意思，我唔識啊嘛。你有冇龜頭啊？我梗係冇啦。Amber 好天真啊，好得意啊！觀眾而家一定係好想知嘅，而家有幾粗、幾大、幾長先。講下個半徑先。唔好講半徑啦，嗱，攞啲實物俾你。係實物。舊版可樂罐就係8寸粗嘅，唔係身高身嗰啲。肥啲嗰隻。8寸。圓周啊。哦，圓周 ，sorry，圓周啊，圓周又圓。哇，好粗噶咯，已經。弄完之後就7寸咯。即係幼過可樂罐少少咁多。哦。接近於可樂罐。長度咧咁？長度我都有6.5寸。16.5 cm， 差唔多我呢隻手咁上。哇，咩都真係幾大下喎！如果唔係點配得起可樂罐咁粗？可樂罐咁粗啊！如果第一次見到，可能會有啲驚。唔使驚，我下次俾你睇下，唔使驚。唔會識咗你嘅，我有用過。咁其實咧，女人話咧 ，size doesn't matter， 作出嚟嗰個人咧，肯定碌夠細嘅。我話俾你知，因為太細嘅話咧，係有好多嘢做唔到嘅，有好多花式做唔到嘅。
例嗰啲咩直升機嗰啲嘢。我又講唔到俾你聽係咩花式，因為我全部都做到晒。華人嘅女仔啦，係大概13至14 cm 左右嘅深度，係啊，即係個長度，即係華人嘅話咯，你整到咁長或者咁粗啦，篤親人啊，係啊，真係有好多華人嘅女性可能係接受唔到，因為我有聽過啲強姦 case 啦，咁係有啲黑人會強姦啲華人女仔噶嘛，佢哋係會捅穿咗個子宮噶，會流血會死嘅。即係過咗個子宮頸個，其實係都好危險噶咯呢件事。喂，小心我變咗殺人兇手啊你！我未去到我老婆嘅子宮咁長。通常女仔佢都係想粗啲會舒服啲，佢唔中意你太長。點解你會有呢個隆椎嘅諗法嘅？因為個醫生係我朋友嚟嘅，咁你知男仔咁梗係想自己雄壯啲噶啦嘛，係咪？見到有好多廣告又話食咩丸搽咩膏。性啊嗰啲咧，其實全部都唔翹得嘅。原來係打玻尿酸係最安全，亦都係最有效嘅方法。第二啲方法就係你真係要開刀做手術加長佢，咁嗰啲就好多後遺症啊、性啊嗰啲，咁碌鳩得一條，玩完就玩完咯，係咪先？今日有名句，碌鳩得一條，玩完就玩完噶咯。譬如你更衣室啊，或者你喺日本嗰啲溫泉啊，咁你通常都唔着衫噶，你又唔想自己太細，俾人欣賞，因為你要俾人欣賞，因為我要俾隔籬嗰個雄偉，所以就要咁樣做。架仔好撚細，唔係都唔使整啦，你都贏咗啦嘛。我覺得你實要去到歐美國家都係。贏你嘅咩？係都贏嗰啲番鬼佬，贏嗰啲黑人。冇錯，都已經開咗個頭啦。咁不如再一路再打啦。我今次係最後一次噶啦。醫生話可以做到好似你中咗輻射咁粗就得，跟住會即係怪獸嘅粗度。不過會好古怪啫，好似女仔整容咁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你可能係時候要 stop 呢樣嘢。即係女仔都會咁啊，整完又要整，不停咁樣，都唔知為咩而整啊。係咯，即係你會硬係覺得人整啊，我咪整咯，或者我唔整，我心理作用就會覺得自己好似樣衰咗，或者隔籬嗰個仲靚咁樣。使咗幾多錢啊？可唔可以講個實數嚟聽下，參考下，或者可能你個朋友係打折頭俾你咁，正式大概要使幾多錢咧？如果 normal case，我有45個龜頭就貴啲，30萬左右，30萬港紙，係你貴過隆胸啊？隆胸都好似唔知10幾廿萬，我聽啲 friend 講。我打消呢個念頭先。Hanky 你可能我冇錢啊，我冇錢啊。有冇觀眾肯包下你咯？有冇啊？即刻我寫張支票過嚟，我俾地址你，或者 pay me 我都接受嘅。但係你係覺得值得嘅呢個價錢？係非常值得，因為自信心係提升咗好多。有相睇，你睇唔睇？真係㗎？你睇唔睇先？我睇啊！你睇我呢？喂，可唔可以俾得佢睇啊？我俾張最 update 嘅你啊！你真係會自己咁樣量度啊？佢俾一個表俾我嘅，你個表可唔可以解說下係咩東東嚟㗎？咁個表咧，第一格咧就係講你長度係6.5寸啦，你係長過95.41% 嘅人，便有1000個人，40個人係會大過你，下低嗰啲就應該係粗度啦。你已經勁過99.99% 嘅人喎，佢呢個寫住99.9喎。最尾個 volume 係講個安士啊。即係磅數，總容量12.64，你係12。容量咩用啊？我想問下。講緊冇用嘅，係講下個 size 咯，統計數字嚟嘅。啊，3個數都係講緊 size 啫嘛，即係你又係贏99.9% 嘅人類啊，喺呢個1000人入邊，能夠超越阿維嘅只有阿維。今日我哋大開眼界啦，咁樣就又見下你個身體，又見下你個身體，真係佢嘅身體。你見下你個身體。你有冇諗住做 AV 男優啊？其實有諗過嘅，男仔邊個冇諗過嘅？傻嘅。我 Hanky 有冇諗過？你做咩又望住我啫？我梗係諗過啦，我做拍嗰個抵玩啲。我細個有拍過噶，我讀書嗰陣時。喂，你突然間講啲咁驚嚇嘅嘢出嚟嘅。係啊。你拍人哋定你做主角啊？我做攝影咯。嚇死我！以為你做主角添，咁大鑊。老師佢話即係讀緊電影嗰陣時啊，佢少少大我哋啊，即係話我哋即係拍嗰啲太過謹慎啊，太過保守，太過小心啊。咁你揾咗咩？佢話你哋啊，拍咩都冇所謂噶，你夠膽啊，你拍 AV 我都睇啊，咁樣。
咁我咪走去拍 AV 咯。男女主角都係我即係 drama school 啲同學嘅。佢肯露嘅，全露嘅，冇個格仔嘅。唔係1080嗰時拍菲林，我 exercise 係拍菲林要沖印嘅。跟住喺 screening room 度播放嗰時冇人知係乜。多謝你同我哋分享咁多，咁啊，我哋期待你喺周末嗰陣時咧發生啲咩事，再同我哋報告好嘛？但你啱啱先打完喎，你周末可以搞咩？係喎，喂，唔好整爛個妝喎，大佬，整歪塊面唔掂喎，個頭歪咗。即係如果要幫嘢嘅話，個醫生話1個禮拜就得㗎啦。多謝你，下次再講，拜拜，拜拜，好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拜拜生日快 Happy 樂， birthday，拜拜。多謝，拜拜。拜拜。聾咗，你想唔想用？如果對方你知佢係聾嘅，冇嘢㗎，冇所謂嘅，唔會㗎。你就試下咯，咁得意。唔會㗎，唔影響我㗎嘛。我諗可能一望落去都有啲視覺衝擊嘅。個衝擊係指 positive 定係 negative 嘅衝擊？面嗰間係哇咁樣，嗯即係你唔會咁大隻螞蟻嘅世界咁樣。你唔會有嗰啲咩啊好驚，又或者哇好中意啊咁樣，即係冇呢啲咁極端嘅情緒嘅，即係只不過係驚訝咯，未見過咯。我唔知你有冇留意 IG 有啲 IG 名人啊，就 sell 個胸係好巨大，即係大到離晒譜，我都唔知用咩字母去形容。我覺得講緊 L 咁啦，咁嘅 size 噶啦。我唔會因為你個生殖器官好大而中意你咯，而唔會因為呢樣嘢對你有好感咯。我中意你就係中意你咯，無論你幾大幾細都好，都中意你。聽住先。咁如果佢係車銀優嘅話，佢好似我手指尾咁，我都 OK。都 OK 嘅。係啊，即係我都啱啱都講過啦，有一集你唔可以俾性去控制你個思維，即係呢啲嘢係 bonus 嚟噶嘛，係咪先？知道，受教。陰勁，就咁先咁啊！大家如果有對呢個生殖器嘅 size 啊，有啲咩分享，快啲 WhatsApp 同我哋一齊分享下。無論你天然定人工啦，我都好有興趣。OK，係啊 ，send 啲相過嚟都得嘅吓。好，咁啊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以上嘅節目係經過刪剪嘅，如果想睇足本版咧，就記得加入會員啦。加入咗會員之後咧，仲可以入埋我哋嘅 TG Group，同我哋分享個故事嘅嘉賓傾下偈。咁啊，如果你有故事啊，記得 WhatsApp 同我哋分享啦。而家就訂閱同加入會員啦。